嗨，又我 Andy 翁啊！大家喺地鐵站度一定大把選擇啦。地鐵站上面有個大型商場，都有啲選擇啊。地鐵站有商場，再加一個海景，臨海喎，咁就選擇唔多啦。我哋要睇海堤灣啊！好，跟住我哋睇呢間係 A 單位嘅775尺，一樣係一個好長闊嘅大廳啦，兼且呢度有個梗廚，然後跟住仲有間工人房。好，然後我哋再出返個大廳度先，露台一樣係咁闊大，露台唔睇啦，我哋轉返個彎望一望，第一間房客嘅洗手間，繼續，然後跟住當然係第二間房間啦，同埋主人套房，我哋望咗個洗手間先啦。好，跟住呢度就主房嘅睡房啦。大家如果對咩物業有興趣，歡迎留言俾我，我去拍多啲唔同嘅物業俾大家睇啊！打俾我，盡做 ND YUNG Andy 翁等你支持，俾個 like 或者俾個。